好啦，我而家坐咗上嚟後座啦，咁啊 Copy 揸車，咁就而家我第一個感覺坐後座咧，好得意啊！佢一個劇院式啊，而家我坐後座係望到前面擋風玻璃嘅，後座個人咧係減少暈車浪嘅感覺啊嚇。架車感覺唔算大架，但係其實個車唔細架。係啊，車唔細架，同埋佢呢個窗其實算好高㗎，佢係係啊 SUV 嗰種嚟嘅，即係因為架車都有4.7米咁大部，其實佢中型嘅 SUV 嚟嘅去到。都中喎，我覺得都偏大架，覺得都幾好揸嘅算係。同埋佢呢個咧係真係似啲油車感覺多啲，因為好硬啊佢啲嘢。乘客嘅感受就係成件事好通透啊，好大啦，好通透啦，前面同後面都係，但係當然後面啦空間咁再大啲啦。跟住好中意呢個啊！我好中意佢個太陽我中意好多窗啊！咯，可以望好多嘢。唔係呢個真係唔係架架車會有嘅 option 嚟嘅。呢個有燈亦都咁大塊。主要係個燈唔係喺個頂度射落嚟，就真係難得要啲嘅。稱讚。